今次我哋嘅目的地咧就係澳洲啦。咁個旅程啊，足咧就係可以講係足16日嘅澳洲之旅嚟嘅。香港咧飛悉尼啦，悉尼跟住咧我哋咧就會喺悉尼市中心嗰度玩幾日。咁始終咧就悉尼我都係第一次去啦，做下真正嘅一個遊客，睇下啲悉尼歌劇院啊、大橋啊，即係呢啲係遊客必到嘅景點嚟啊。今次都係自駕遊啦，我哋一路咧就南下咧，一路揸車落 Melbourne 嘅。咁但途中我哋一路去下啲酒莊啦，咁直接咧就會再南下，就係咧我覺得係今次嘅旅程嘅重點咧，就係我哋會去呢一個 Tasmania 出名咧，即係生蠔好正咯，同埋啲價錢咧就好抵食嘅。咁頭先喺呢度咧都撞到啲觀眾可以同我講話，即係一定要食啊！即係 Tasmania 嘅生蠔咁樣。跟住咧去完 Tasmania，我哋再翻去南邊呢一個12門徒石，同埋咧會去大洋路啊。咁呢個係即係好出名嘅一個景點嚟嘅，即係必去嘅啦，叫做。最後咧先翻去 Melbourne 市中心啦，因為 Melbourne 好出名咧，就係佢哋嘅咖啡啊，係差唔多全世界最好飲嘅咖啡，或者係佢哋嘅當地嘅咖啡文化咧，都係好濃烈嘅。所以今個行程咧相當之豐富啊！如果大家都想知道咧，即係更加詳盡啦，澳洲嘅旅遊資訊咧，或者想睇多啲咧，即係悉尼啦、Melbourne 啦、Tasmania 嘅附近嘅周邊嘅旅遊資訊咧，仲未訂嘅新觀眾快啲咁嘅訂仔咧，同埋睇面俾2個 like 啦，咁我就喺旅途中咧，我 IG 度咧影多啲靚相咧，同大家 update 一下今次個旅行嘅一啲嘅資訊、一啲資料咁樣啦。咁所以大家都可以 follow 我 IG 同埋 Facebook 嘅喎。今年嚟講，我都覺得成績都係可以嘅。咁同埋咧，最緊要就係多咗咁多新嘅觀眾，好似你哋咁樣咁支持我啦。咁觀眾嘅意見咧，我都如果係好嘅，我都會盡量去接納啦，改善下。即係睇咗我幾年嘅觀眾咧，都真係好支持我。喺呢幾個月嚟講咧，特別喺年尾呢，都真係好忙嘅。咁我衷心感激咁多位嘅出年嘅工作啊，同埋拍片咧，希望我自己咧更加有進步嘅。咁唔好講咁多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咧就澳航嘅 business class 咧，所以咧我哋入咗嚟呢度咧就係呢個 Qantas 嘅一個 lounge。咁呢個 lounge 當然咧就有好多出面好似半自助餐咁啦，同埋佢呢度咧就都有好多飲品啦，有紅酒、白酒啦，全部都係澳洲嘅紅白酒嚟㗎。咁啊，所以呢度咧都幾開心。同埋咧出面都有人做下啲 cocktail 嗰啲咁嘅嘢。咁同埋不過我知道咧，今次個澳航我哋坐呢架機咧係比較舊嘅，咁所以佢哋嘅 business class 嗰個嘅 config 咧係舊一批嚟嘅，就唔係話新嗰個裝修過好靚嗰隻嚟。因為我希望啦，即係我哋可以喺機上面有一個好好嘅休息啦，跟住一落地咧就可以展開我哋一日嘅行程啦。呢個咧就係今次旅程嘅座位啦。雖然咧佢有啲舊啊，但都相當之寬敞嘅。護理用品全部裝晒喺一個袋裏邊啦。咁呢個袋咧，我就覺得佢好似有啲懷舊嘅款式啊。裏邊咧就有一個嘅遮光眼罩啦，一對襪啊，仲有牙膏牙刷。不過有一樣嘢就係奇怪咧，佢就冇提供拖鞋嘅。咁可能咧都係成本關係啩，所以有少少唔方便，出入咧都要着翻自己對鞋啦。一上機咧即刻整杯香檳你嘆下先，咁先至可以感受到嗰個豪華旅程嘅開始啊！商務艙咧就提供咗成套嘅睡衣睡褲，咁我覺得呢個咧係澳航嘅商務艙特色嚟嘅。咁套衫咧都幾舒服，同埋咧都有大中細碼揀㗎。記得咧揾啱自己 size 同空姐講就得㗎啦。硬件配套方面咧，基本嘅 USB 充電啦，位置咧就喺個座椅下邊，有啲唔方便。座椅咧都可以差唔多180度躺平㗎啦，而且咧仲有按摩嘅功能，調節角度咧都算多嘅。不過咧始終咧都係舊地啦。張凳咧坐咗10個鐘之後咧，可能覺得承托力唔係幾夠嘅。座位側邊咧就提供咗相當大嘅儲物空間啦，比起其他航空公司嘅商務艙咧，呢個係優勝嘅。另外佢都提供咗一個相當之舒適嘅被鋪啊，係可以完全覆蓋咗張凳啦。另外咧佢張被咧都係好厚嘅，咁所以呢兩樣咧我就俾個 like 佢啦。香港飛澳洲悉尼啊，總共會提供2餐。一個係晚餐同埋一份輕型嘅早餐，佢哋咧就會着重比較晚餐多啲啦。呢度咧前菜咧就有沙律啦，仲有多款澳洲嘅紅白酒啊，正。咁另外我都影2份嘅主菜俾大家睇下，一份咧就係呢個漢堡包啦，另外一份咧就係一個牛扒。嗱，牛扒老實啦，肉質咧真係比較韌同埋乾嘅，都唔會話有啲咩期望㗎啦。始終咧呢個漢堡包咧就比較穩陣啲。最後咧甜品部分咧仲可以選擇咧布甸生果啦，又或者係芝士拼盤。整體嚟講咧，除咗個座位方面啦，我覺得服務同埋食品咧都係滿意嘅。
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我哋咧就嚟到悉尼啦。咁我哋啱啱咧就喺機場嗰度咧就攞咗車啦。租車方面咧，其實咧大家都要留意翻，因為其實喺保險啦，澳洲咧即係保險方面咧係好緊張下嘅。因為咧如果有咩事要俾墊底費咧，咁呢一度咧係需要5000蚊澳紙啊！即係有咩事咧？今次咧租咗16日，總共12000幾蚊包埋保險㗎啦。咁我租車買嗰陣時咧就係同租車平台買嘅。咁但係嚟到咧，佢就會再叫你再買多一個保險，因為咧租車平台嘅保險就唔同租車公司，租車公司咧就會直接係租車公司保你。而家咧就我哋係經平台咧，如果有咩事咧，租車公司就會 claim 咗我哋先，我哋咧就再 claim 翻平台個 insurance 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想簡單啲咧，就可以咧。租車嗰陣時唔好買保險，嚟到嗰陣時咧直接同租車公司買咧就比較方便啲啦。第一日嚟到咧，而家個時間咧係朝頭早嘅9點鐘攞車啦。咁我哋咧就今日好好天，好舒服啊！咁啊，即使咧即係而家你見即係個猛太陽，其實佢唔係話真係咁熱嘅。第一站我哋梗係做啲遊客必去嘅地方咧，就係一個 The Rock 一個 market，就係逢星期六同星期日先至開咁啊。趁我哋而家都仲未係好攰啊，咁我哋就去下啲即係著名嘅旅遊景點先咯喎。哦，啲7人 van，本身我哋都係諗住租7人 van 嘅，因為咧就方便擺行李啊。咁佢呢架都真係幾大，非常之寬敞喎，犀利今次。咁我哋後排我哋擺行李咯。第一站咧，我哋就嚟咗 The Rock Market。咁呢一度我哋頭先咧就攞咗車啦，揸大概半個鐘頭車就嚟到啦。呢度其實咧就喺呢個悉尼大橋嘅下橋底嗰度咧就開咗個美食街咁啦，俾我感覺一到步咧，即係都係好悠閒嘅城市啊。可能今日咧都係星期日啦，咁所以啲人都比較 relax 啲，比較 chill 啲咁樣啦。啱啱行完頭先個 market 啦，咁我覺得都係啲垃圾嘢啊，啲飾物啊，少量嘅手信啊嗰啲咁咯。咁我就覺得就唔係話特別需要嚟啦，因為始終佢又唔係話好大咯。咁啲嘢唔係話太過特色咯。咁我哋而家反而咧就有興趣上去個悉尼大橋嗰度，仲見到悉尼歌劇院嘅喎呢個位。不過呢度咧就有架 lift 咧可以搭上去悉尼大橋上邊嘅。呢條橋咧都好值得嚟嘅，因為咧都可以講係悉尼其中一個地標啦，亦都係好重要嘅一條好繁忙嘅一條橋嚟㗎。佢亦都喺歌劇院嘅旁邊啦。咁平時咧咩除夕啊嗰啲咁樣咧，就會喺度放煙花咧，就 exactly 係呢個位啦。咁其實佢條橋咧可以咧再俾錢咧，即係可以再行高啲嘅，但係我哋今日未必玩。但係呢條橋咧再講多少少，其實佢已經係過百年嘅歷史，同埋呢條橋咧佢有車行啦，有電車同埋人行嘅。最主要咧，其實上到嚟呢條橋咧，就要影翻我對面呢個咁靚嘅悉尼歌劇院呢個景啊！遠望仲有一架超大嘅郵輪喎，呢度好靚，同埋咧啲顏色啊，今日咁好天，好舒服啊！我可以咁留意翻咧，即係上去呢一個lift 咧，一定要喺呢一條叫 Cumberland Street 呢一邊咧先上到。頭先咧The Rock Market 嗰邊咧就要行少少路咧先過到嚟呢度，能量咧喺度急跌緊，咁所以咧我就 request 咧，我哋而家就去 Sydney 嘅 Fish Market 咧食咗啲嘢先，同埋咧探一探路，睇下佢哋悉尼嘅海鮮市場嗰個物價係點樣啊，同埋試下咧即係一啲海鮮啦。我哋呢邊過去Fish Market 大概係10分鐘到嘅啫，如果揸車其實都係方便嘅。頭先咧，我哋咧就喺呢度泊車啦。咁泊車一定要入飛度，因為捉得好勁。咁咧就係呢啲位咯，即係啲機咁買咯。頭先咧，我哋咧就買咗呢一個12蚊就2個鐘，即係大概係60蚊港紙2個鐘啦。咁啊泊街咧就即係啲標位嚟嘅，其實都幾貴。不過咧就頭先嗰個位咧都係好方便咯。而家咧暫時咧我哋啱啱行完啦，哇！真係〜大風到不得了喎，真係咧，連頂帽都爭啲，連頂帽咧都差唔多就嚟吹甩咁。所以嗱呢一度咧就係即係你可以擒上去個悉尼大橋嗰度啦，個頂嗰度嚟嘅。咁喺呢度買飛咯。即係講下呢條橋嘅建築啊、歷史啊咁樣。原來呢條橋咧90週年喎，唔係100週年，90週年。上去就要咁樣着喎。Person. Right. It lasts around 3 hours roughly. Oh, 3 hours. Yes, it's a little while. Wow. All right. Cool. Thank you. My pleasure.
344蚊喎，原來行悉尼大橋㗎。咁佢行幾個鐘嘅，咁佢可以行橋嘅外圍啦，或者最頂嗰層。最頂嗰層咧就最貴咧就364蚊，咁啊即係講緊大概1800蚊嘅咯。咁如果平平地咧，大家都可以買張機票飛日本㗎啦。哇！好旺啊，今日超旺，我都唔知有冇位添啊！真係甜點海鮮，有旅行團餐喎呢度。南澳龍蝦218蚊1kg 喎，鋸到頸血喎呢啲。係218蚊喎，即係1000蚊1kg 喎。一隻啊？唔係啊！小心啊！呢啲香港嚟㗎嘛係嘛你？廣州啊！你睇清楚啦！哇！我哋第一檔咧已經見到，即係遊客陷阱都幾多呢度咧，同埋咧好多嘅旅行團喺呢邊啊，25蚊一單，即係2蚊啫喎，都係2蚊澳紙一隻咯。係啊，咁又唔係話好貴，不過睇個樣就唔係話好靚咯。太平洋，但係我覺得咧呢啲太平洋生蠔佢係個味道麻麻地，唔會好甜，純粹玩大隻嘅呢啲。呢啲都係斷 kg 計啊，其實50蚊斷 kg 計。哇！呢啲係咩泥蟹嚟喎？呢個係青蟹同埋肉蟹，80蚊1kg喎，85。哇！咁都唔係話平喎，呢度起碼3kg啦，1000幾蚊隻喎呢啲。一隻鮑魚煮好咗喎，15蚊75蚊，75蚊港紙咯，一隻嗰啲鮑魚。燒阿拉斯加蟹腳。自助餐咁樣喎，定哇落咁多醬喎嗰度。大細都比較平均啲咯，呢隻就28蚊一打咯。咁啊圍起都係2個幾一隻啦。呢啲 Raw Oyster。28蚊，哇！呢啲都要計錢喎，呢啲 Tabasco 辣椒仔嗰啲個半喎，呢啲唔知係咪中國人開添啊？真係呢啲，28蚊。我哋又就買咗個芝士焗龍蝦、Fish and Chips 同埋一盤生蠔。呢盤生蠔咧就28蚊，呢個14蚊，另外呢一個32蚊。3盤嘢，我哋要好快閂翻佢，因為好多白鴿喺度咧，隨時啄緊啲。第一隻食咧，頭先咧就唔係話好新鮮啊，咁我再整多隻試一試。開咗擺咗一段時間咧，即係喺個雪櫃嗰度，咁唔多唔少咧，一定有個鮮味一定要流失啊，各方面。生蠔我覺得就一般啦，即係喺呢個 market。如果大家嚟咧，就即係我覺得唔需要買啦。我都成個旅程咧都總有好多地方咧係可以繼續揾到生蠔食嘅。譬如芝士焗龍蝦，咁呢一個就34蚊，都幾多肉喎，呢一嚿都 OK 喎，幾大嚿喎，反而呢嚿肉。呢個龍蝦好啲喎，啲肉咧都彈，同埋咧佢唔乾咯。咁啊假你都收32蚊，100零蚊到咯，85、6蚊到啦港紙。配角啊，淪為咗而家生蠔。跟住最有期望反而係呢一個 Fish and Chips 嗰度，哇超大份呢份，13蚊一份啊呢份，同埋佢係原條嘅即係嘅魚柳啦咁啊，哇幾脆喎，都仲幾脆喎。好厚喎，一路切咧，你 feel 到嗰個魚柳咧好大件，好厚咁樣咯。薯條咧，佢呢度咧，我見到好多嗰啲醬汁啊、啲汁料咧，係全部要俾錢。薯條茄汁啊嗰啲咁樣個半。清潔咗隻手，試下攞手食先，哇幾勁呢個！超厚嘅魚柳，好豐啦。佢魚又唔係話真係好滑啊，或者係好新鮮啊，好嫩嗰隻嚟喎。但係佢就炸得幾好咁呢個魚油。如果你係遊客嚟嘅，好似我哋咁咧，就叫遊客必到景點啦，過嚟感受下個氣氛啊。如果你話嘢食嚟講咧，我就唔係話特別推薦啦，因為本身都生蠔啊同埋 Fish and Chips 啊嗰啲都一般啦，我覺得一般啦。咁啊，相信咧我哋呢個旅程咧會揾到更加好食嘅生蠔㗎。我哋咧會早啲入去 Airbnb 嗰邊，跟住咧就可能休息下先啦。夜晚咧就再諗下睇下去邊度啊嘛。
我哋拍咗個半鐘左右啦，係啦，個半鐘左右。咁你估泊車幾多錢咧？足足係25蚊澳幣，125蚊港紙。咁你話呢件事都真係幾誇張。change 咗我哋咧今日第一晚嘅 Airbnb 先，呢間咧就犀利啦！最主要咧就係佢喺 Bondi Beach 附近嘅，有個相當殺食嘅一個海景啊，就有個廚房。咁呢啲係 open kitchen 嚟嘅，相信我哋喺悉尼咧應該都唔會煮食噶啦。咁所以佢啲嘢比較殘啲都唔緊要嘅。咁呢一度咧就係偏廳啦，呢一邊嗰邊就係有個書台啊同埋 sofa 咁樣嘅。間 Airbnb 有2間房嘅，咁另外一間嘅細房咧就係呢一度啦，係啦，都係雙人床嚟啦。咁同埋咧個景咧都係好開揚嘅。咁啲嘢佢都幾靚嘅，我見佢譬如呢啲氈啊、啲毛巾咧，佢都有 provide 嘅呢一間。我哋咧就有2個洗手間啦。咁呢個係其中一個，咁佢有浴缸啦，就有花灑，咁同埋佢都有呢啲嘅，即係啲 shower 嗰啲咁嘅。shower gel 啊有提供咯，因為其實澳洲唔係間間都有嘅呢啲嘢。咁個企缸咧，我發覺咧大部分咧都係一啲叫 rain shower 嚟，即係佢冇花灑頭啊。你見佢呢度咧係冇花灑頭嘅喎。呢度咧就有一個書台，方便咧就夜晚剪片咧，因為冇乜嘢做㗎啦。咁仲有一間大嘅 sofa 咁樣休息下咁啦。我想介紹嘅首先就係呢一個。超級無敵！我哋訂呢一個咧就正就係因為佢呢一個咁殺食嘅景。嗱呢一度咧個大廳都好靚嘅，即係佢啲裝修係比較 modern 一啲啦。舒服噶，成個大廳都好舒服嘅。咁左手邊就有一個電視啦，但係我想睇嘅唔係電視，你睇呢個景。咁啊呢個餐桌咧已經係無敵噶啦，可以坐喺呢度咧。如果鋸下扒啊，飲下紅酒白酒一流。但係咧你睇呢個景，哇，犀唔犀利啊？佢喺呢度咧，佢係開得到嘅個窗。佢原本係閂晒嘅，咁我梗係打開啦。即係一個咁靚嘅景，好靚嘅一個無敵大海景，仲要係懸崖式嘅無敵大海景。咁其實佢下邊呢一度咧 apartment 咧，佢就仲有一個泳池嘅。咁但係咁凍咧就好濛水啦，應該。房啦，呢間房咧就係大房嚟㗎。咁其實佢都係大嘅雙人床啦，仲有啲辣嘅衣櫃咁樣咯。咁其實成間 Airbnb 就係咁啦。而家其實係晏晝嘅3點半左右啦。可能我哋即係始終都有啲攰。咁我哋嘅團友而家就即係可能要休息下，或者我都重整下。咁今晚我哋再出翻去悉尼歌劇院啦，或者睇夜景啊，或者再出去咁樣咯。咁呢一間嘅 Airbnb。大家估下幾多錢咧？其實佢係2300蚊一晚嘅，咁而家最多咧可以4至6位住都 OK，因為廳咧佢都可以嘅，有佢嘅特色啦呢間 Airbnb。如果喺悉尼嚟講咧，呢啲咧都係真係少有，即係少揾到嘅。睇下我嘅叫純天然嘅一個景嚟嘅，呢啲係你係揾唔到嘅，你喺邊度揾咧呢度？悉尼嘅第一晚，我哋泊咗車，而家諗住喺對面嘅一間嘅意大利餐廳，應該係澳洲嘅小館啊，食下嘢。咁喺我哋酒店揸過嚟咧，大概都係15分鐘左右嘅啫。我哋就係嚟呢間餐廳，見佢都好似冇乜人喎。可能今日星期日晚咧，哇！自動門好高級啊！哇！呢間 Noam 嘅餐廳，咁佢 menu 咧都幾多啲素食啊嗰啲咁樣，佢選擇唔係話太多，但係咧就我見即係 Google 上面都幾多人讚佢嘅呢間嘢。椰菜花鷹嘴豆喎呢份，哇，好健康喎，咁搞法，即係喺澳洲食嘅膳食第一餐。我哋仲嗌咗一份咧就 burger 啦，同埋一份三文魚，好脆喎個皮煎到好脆啊一個皮喎，同埋好滑，好夠魚油香，好靚。哇 burger 喎，哇超多芝士，澳洲人都幾中意食芝士喎，幾勁喎。咁今餐我哋食咗75蚊啦，咁我覺得呢間餐廳 OK 嘅，嗰幾樣嘅
main course 啦，和牛啦，三文魚啊，三文魚做得最好嘅。本身佢 Tasmania 個魚咧，個魚肉咧係魚油香好重，同埋咧真係好滑啊，同埋個菜都幾有特色咁樣，所以其實三樣嘢我覺得都 OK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食完飯咧就都時間尚早嘅，同埋頭先眠咗一眠之後咧就精神咗啲。我哋而家咧就泊低喺歌劇院附近，咁跟住咧就行落去睇呢個歌劇院同埋悉尼大橋嘅夜景啊！呢度咧泊車都幾艱辛，即係喺悉尼市中心，今日都領教過。悉尼歌劇院就右邊，咁同埋呢度前面就係悉尼大橋啦。咁今朝都我哋行咗上去啊，夜晚個景咧相當之靚喎，都好靚。咁下邊佢仲有啲酒吧嗰啲咁樣，行埋啲睇啊！哇，夜晚都〜幾大風幾凍，你都咪話，即係悉尼咧，澳洲都長期咧都好大風嘅。到啦下邊咧勁有氣氛，正式嘅出眾本地經濟呢度。呢間酒吧叫 Opera Bar 喎，完全應晒景喎。近睇原來都幾宏偉喎呢座建築物。咁啊聽講佢做嗰陣時咧都嚴重超支嘅呢個建築物。咁但係後尾啊，而家就可以講係澳洲代表性嘅建築啊，我覺得係，即係佢裏邊都係咁嘅形狀嘅喎，佢裏面都係半圓形啊，幾個半圓形咁樣夾住咁樣嘅喎，好似。咁我相信裏面咧都應該好多成日都會有啲文藝表演啊嗰啲啊。今日嘅活動咧就到此為止啊，而家都成差唔多11點啦。咁同埋咧真係夜晚嚟又另外一種感覺咯。第一人少啲咯，第二咧就夜景嚟，其實都幾靚嘅。我而家都真係要翻去 recharge 翻個人先啊，如果唔係聽日搞唔掂。好，今日嚟到呢一度，跟住聽日再見。